你好，我哋係一班鍾意中國文化嘅朋友。我哋冇專業嘅器材，亦都冇標準嘅播音腔，只係想用最熟悉嘅廣東話去讀曾仕強教授嘅書，同埋嗰啲值得我哋學習嘅中國智慧。點解要用粵語？因為我哋覺得母語係靈魂嘅枕頭，有啲道理用普通話聽係明白，用廣東話聽先叫入心。嗰啲流傳咗幾千年嘅智慧，配翻我哋把聲同埋廣東話嘅韻味，或者就唔再係冷冰冰嘅文字，而係一碗可以慢慢飲落肚嘅湯。我哋唔解讀，唔分析，只係讀，有時長啲，有時3-2分鐘，偶爾讀到有感覺，會忍唔住加一句自己嘅感受。我覺得呢段話講嘅就係咁多。我哋唔追流量，唔講究排場，亦都唔在乎讀得啱唔啱，好唔好，就好似煲一碗藥擺喺灶邊，需要嘅人路過，自然會停低飲一啖。如果你都想靜落嚟，聽下中國文化嘅味道，用自己最熟嘅聲音入心，或者純粹想聽下有人同你一齊讀好書，咁就歡迎你得閒過嚟坐低聽一陣。閱讀書齋，用我哋嘅聲音同大家一齊讀好書。下一集我哋要讀嘅係《易經的智慧》，到時見。